快速講一講嗰個結構123啦，用翻嗰琴日個例子啦。其實佢咩 timing 都好適用嘅，冇話。不過我用開1分鐘啫，因為我想操作1分鐘啊嘛，咁咪咁樣咯。即係佢本身係15分鐘發生嘅，咁咪更加勁啦。不過你入市嗰個 entry 嗰個timing 就要，即係啲 detail 位就要自己再拿捏得好一啲咯。即係好似咁講。即係呢度咁樣嘛，突破上嚟回測噶嘛，呢度咪第一個結構咯，呢度都係啦，突破上嚟回測噶嘛，呢度咪第二個結構咯，好簡單咋嘛，咪結構1同結構2咯，真係噶。跟住佢呢支竹咁樣突破落嚟，咁咪3咯。其實呢個係3個條件嚟噶，一個條件、兩個條件、三個條件，佢唔係3個結構啊，佢只係一個條件、兩個條件，第三個條件就係要突破呢一支，跟住然後22號嘅16點啊，18點。廿二號18點，咁佢有時會回測結構2嗰啲位嘅，會有時啦，有時會回測翻結構1嗰個位嘅。你唔知噶嘛？你喺唔同嘅 timing 睇入邊，因為佢隨時都會變翻橫行噶嘛，即係佢可以咁啊嘛，佢咁樣變翻橫行噶嘛。你唔知啊嘛，冇可能知啊嘛，係咪先？你要明咗呢個概念就得㗎啦，唔好咁執着嗰啲咩 detail 位啊。好辛苦啊！同埋我本身已經咧將啲嘢咧 set 到咧好盡量好簡單，我自己都唔想諗到咁簡單。即係我覺得佢係搞得步，搞得步咪做咯，係啊，就係咁簡單啫嘛。跟住呢度阻力結構1啊嘛，前面咁你仲要喺大攤兵嘅結構1喎，咁你仲要睇翻啲 detail 位就係1分鐘呢度。咁樣然之後呢度。咪蝕型咯呢啲位，咁阻力咁多啲橫行又有蝕型提晒你，跟住然後佢又喺呢一個依家呢個 time，即係依家呢個視點入邊見到呢度有結構1，就橙色呢一度啦，結構1啦，呢個回測呢個位啊嘛，結構2喺呢一度啊嘛，回測呢個位嘛，佢咁啱又有突破咯，咁佢有時又回測呢啲位，跟住唔落去。會測呢啲位又落去咁樣，你自己衡量下點樣操作啦。但係喺個中 time frame 同大 time frame 裏邊嚟講，佢已經到咗呢個阻力位啊嘛。你老死點都好，都係做 short 㗎啦，咁樣咯。呢度又係啦，即係影線唔好理啦。結構1喺呢度啊嘛，結構1、結構1、2喺呢度啊嘛。你可以呢度當結構3都得嘅，冇所謂嘅。總之越多結構，佢越突破嗰下有 high high 出現咗，你咪回測咯，等佢咪呢啲位咯。咁你喺邊個位做 long，你自己再研究啦。因為本身結構1、2、3呢一招咧，係攞嚟判斷有冇條件可以操作啫。有條件操作就要睇翻你自己點樣操作。平時係啦，你平時點樣操作就係啦。即係同埋呢度啦，呢度啦，我本身都唔係睇結構1、2、3嘅，跟住咁啱阿 Kit 都睇到啫，係啦，我自己都冇留意啊，我純粹見到哇呢一支嘢懟落嚟咁勁嘅咁樣，我純粹見到有撈撈咁樣，同埋呢度假突破嚟啊嘛，咁下面仲有流動性啊嘛，呢啲咪飄三嗰啲樣咯，跟住若嗌記咪即係洗咯，洗完上面再洗下邊咁啫嘛，啱啱好咪洗完下邊懟翻上去。呢度咁樣噶嘛，呢度橫行噶嘛。其實好明顯啊，你見佢上嚟呢下突破回測，佢冇一路上咧，即係咁樣啊。突破回測，佢冇咁樣上，你就知㗎啦。你喺上面無啦啦橫行，又喺呢啲咁嘅交換位咁樣，睇得多明啊！你總之你個腦諗快啲，唔好淨係好死有一邊頸咁樣去諗嘢得㗎啦。
即係你突然之間見到，誒做咩佢唔上，做咩佢唔落咁樣？你其實好簡單嘅咋，你就再睇下啲條件咯。哇，有幾多分鐘啊？你見到佢呢一支嘢懟落嚟呢一度，有成一二三四五六七分鐘俾你慢慢諗喎，好多噶咯喎。其實做唔到咪做唔到咯，有乜所謂啫？即係唔好成日都好似一定要做到或者一定要點，你學咗先咯，有乜所謂啊？妖日日都有啊，講真，你估你即係點講呢？有時我都會輸嘅，但係有時有啲位又係輸得好戇居嘅，我自己都有時即係會即係我有 SOP 都好啦，我有時都未必會跟嘅，但係最後我都係會輸嘅。咁我自己知道我輸嘅原因係冇跟自己啲 rules 啊嘛，你自己知噶嘛。咁但係如果你做 trade 嗰陣，你根本就從來都冇所謂系統嘅，從來都冇所謂嘅條件啊，咩都好啦，規則又好咩都好啦，從來都唔自律嘅。咁樣講啦，咁咪你試下咯。其實你明咗之後咧，即係點講咧？即係我識咗之後啦，即係我唔好理我輸幾多先啦，我淨係做呢啲贏翻，我都會覺得我都夠出金啦，係咪啊？就係咁啫嘛。咁呢度咪一二三咯，三個高位咁樣咯，咁咪又做咩又橫行對落嚟？橫行啊嘛，對落嚟。不過佢冇回差啫，我想索其實，我想佢上嚟咁樣索嘅，不過冇。咁你呢度咪啱咯？嗱，結構一、結構二，你都可以講呢度又得，講呢度都得嘅。我想佢上嚟呢啲位再落嘅，因為咧點解咁講咧？諗下先，呢度係啦，我想佢咁樣啦，呢個橫行啊嘛，呢度如果係假突破，我想佢上翻嚟呢啲位啊，再落，不過佢冇咁咪算。佢直頭喺結構二呢個位咁樣回測落去，有時嗰啲結構好近呢，咪你自己咁樣畫咯，冇所謂嘅。其實呢個只不過係攞嚟俾你睇，哦，呢度有一個發力段突破回測，呢度有一個結構嘅，你唔冇點畫都得，係冇所謂嘅。你中意咁畫就得，好似我咁畫就得。總之我自己習慣咗就係咁樣畫，係啦。喺呢度係咁樣畫，咁樣我習慣咗係咁樣。咁佢冇就冇計咯。我睇下有冇機會咯。其實佢呢啲樣咧，有機會咧落翻嚟呢啲位咧，再彈多下咁樣落嘅，彈呢啲位啊。因為呢度咧，即依然都仲係 high 咁樣。即係無論佢係1分鐘又好，5分鐘都好，即係佢雖然冇話突破呢個位，但係佢都有 high 過啊嘛。啊，唔緊要啦，就咁有啊有，冇冇。不過我都想佢，如果佢真係突破啊，咁樣呢個位你咪咁樣做咯，做呢個 long 又得，呢個 short 又得，或者上嚟高少少呢度 short。嗰個結構一二三就係咁咯，係啊，就係咁簡單。睇唔明嘅睇多幾次啦，我都唔知，即係我唔知點樣再講得再簡單啲，我已經覺得係最簡單嘅啦，講到係啊。